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2026年嘅6月20號啦，咁話説咧，小弟就用 Sony 嘅 A7R5 影相。咁啊，最近咧 upgrade 咗個 firmware，佢話 version 4.00啊，但升級之後咧，發覺個界面唔同咗喎。嗱，呢個都唔係重點啊，最主要個 mon 嘅左右兩側咧嚇，你會發覺咧，佢用咗大面積嘅去顯示啲 settings 喎啊，阻住晒睇相。嗱，佢橫倒又係咁啊，直倒都係一樣喎嚇。嗱，嘗試啊，曾經我嘗試咧撳呢個上箭嘴，即係呢個轉盤上面嘅 display button 啊。咁啊轉啊，咁都轉唔走佢喎嚇。咁於是咧，今日咧就係拍翻條片咧，講講咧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嗱，好啦，廢話少講啊，即刻開波啦。嗱，首先咧要温馨提示啊，呢粒 C4 掣即係呢個垃圾桶掣啊。咁咧就係我唔記得係 Sony 自定啊，定係我自己自定啦嚇。咁就係呢個自定咗呢個 touch screen 嘅開關啊。嗱，咁啊撳一撳，佢就會關咗。再撳一撳佢先開翻。嗱，你發覺到咧左右呢兩行咧資料啦呢兩行 settings 嘅資料咧，咁原來咧係同呢個 touch screen 有掛鈎嘅話，咩意思啊？即係話我撳一撳關咗佢咧，佢就會消失咗啊！再撳一撳開翻佢咧，先至會出現翻。哇！個問題咧好似解決咗咯喎。嗱，但係聰明嘅你可能會問喎，如果我又想用 touch screen 咁點解決啊？嗱，解答呢個問題之前咧，我叉開少少先。嗱，其實咧左右加埋底下呢三條巴咧佢其實顯示咧啲 settings 之外咧佢仲可以撳入去做調校喎。嗱，例如譬如話，舉個例，我而家想用連拍改咗連拍啦，咁我就可以即刻連拍。嗱，但係個快門太慢喎咁撳入去 ISO 嗰度咁Auto ISO 咁快好多。跟住翻正題啦，其實條巴咧你想整走佢好簡單嘅啫只要你個 touch screen 開住咧，你撥左咁你右手邊就係撥右啦咁就可以撥走佢嘅。嗱，但係下邊呢條巴咧就撥唔走嘅喎你撥上嚟咧，佢就反而咧開咗好似呢個 function 掣嗰啲顯示咁樣哇，咁點算咧咁都有方法嘅你呢個轉盤入邊嘅上箭嘴掣即係個 display 掣啦咁你轉將佢轉個 display 好啦，呢個黑掹掹嘅下一個咁就係你突然間佢就會消失咗噶啦。好啦，咁最後都補充翻少少啦，咁樣咧左右兩條巴咧，咁樣點樣出現翻㗎？咁同頭先相反啦左手邊咧就係推向右手邊啦咁會出現翻噶啦。好啦，咁至於下低嗰度咧點做咧？咁你喐一喐嗰啲光圈快門 ISO 嗰啲掣咧又得噶啦。咁但係佢一陣間又會消失翻嘅話，咁如果你想長期都喺度咧，咁要轉翻個 display mode 啦咁得噶啦咁佢就唔會走噶啦。今日條片嚟到呢度都差唔多啦，咁喜歡我條片可以留言、按讚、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咁條片下面嘅資訊欄有我 IG account 咁樣，佢可以 click 去睇睇相啦。多謝大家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